對抗啊，越走越走唔嚟，越走。有機會誒，呢個波真係揾到某種嘢入緊㗎嘛，收到未？有一啲嗰個風正常，我哋都唔係佢都無線啦，波都唔會打啲乜嘢，打中攞皮慢慢踢，試打依家我哋係嘛？嗰個打天場佢仲唔喐佢喎？嗰個位幾樣俾佢，佢企度睇波，佢走前嗰個波幾好啊，射啊得㗎！身材好大，波好，身大嗰大波射波都唔得，佢扣波好，嗰啲波嘅，有個波唔得，個波射得咁緊。嗰個位幾好啊！俾我射咗，佢會推落底線嗰個。佢要冇人掹咪，佢一埋嚟仲好大啦咁啊！如果佢埋嚟，推前一步咯。佢嚟呢邊啊嘛，你推右邊仲大位仲好射。佢推落底線，我推唔到。佢慣咗輸咗。個機會啦！嗱，又跳一波啦！誒，哇！學生只有幾個，三圍山嘅，我哋都係三圍山，我覺得我哋有山不過黐人啊啲波，一唔黐人，交完波又唔識走位，俾人黐過嘅你真係，黐埋去咪停一埋，你俾個位人哋一推入落去啦，即係你又靠南山，你寫對人哋咁遠咪人哋過你，除非你好叻推波位置你先走嘅。我標嘅佢過你咗啊，跟住佢啊，你又唔跟唔到上去，貼住佢。我要鬥你如果唔係我中間貼住啊，2個鐘就走翻我個先走咗，都係唔喐嘅都好。咁啊，如果唔掹整呢個最好加廿四號，廿四好犀利㗎，又搞咗面上咧，10招啊，佢就做到中間先俾佢邊度出界啫嘛。我都唔敢俾你嗰邊，你係好中意嗰邊，我唔敢俾你成日推唔到過嚟。後生啊！打中又好鬼辛苦噶嘛，佢一路都要踢幾次佢先得出嚟好泳先。已經 OK 啦，回啲氣都落翻去，落翻去順翻啦。我而家俾到幫你包你，又包個底，我俾中間嘅，我都要幫你包。呢邊反而唔使包，我幫咗兩球啊嘛，下都唔翻，你輸咗啦。晒啦，大家去攞點會贏緊？呢個做波啊，追佢㗎，追到尾，冇佢好做波。第4球咧，影先咗。
抽有時睇到好有力真唔好。而家打褪咗落嚟啊！美國打時嗰個難搞啊，根本冇乜鬥心嘅啫，冇進步啊！你而家撞入去啊！公仔中間嗰個位，講你錢交俾我做啊嘛，你放俾我交俾我啲時翻嘅。係啊，佢一球佢一隻球就一球交俾人都死啊嘛。前兩睇完交啊嘛。入面啦，入面空曬。佢換水冇嘢㗎，嗰班好差好多。嗰啲走翻個位度，佢交俾你啊嘛，喺度等波停，射有冇聲？空曬位嘅，冇嗰個，冇嗰個射咗啦，點解你又射？係啊，佢話有個月組嘅，邊個是月組啊？邊個有個月組呢個？可能呢個橙鞋呢個啊，橙鞋呢個對面。我哋啊，係咪橙色鞋呢個啊？識喎，唔知喎。橙色。唔係佢，我哋嘅喎。我哋嘅。橙色鞋呢個喎。好啊，嗰啲老波都好睇喎。睇呢個呢個波睇到呢個。打左翼嘅喎。但係慢咗㗎。除咗個老鬼之外咧，全呢次啲人好啲嘅，抽咁多次冇人抽，嗰兩個都聲幾嘛。哇咁樣唔好咁樣。你咁樣做分嘅差。包翻後咪佢啦，包翻後啦係咯，三個嗰啲。有啊，有報西嘅。佢死啦！都生眼鏡唔見佢嘅，好似唔覺你戴過眼鏡。我放咗揸住手收埋咗，收埋咗，太耐收唔起帶喎。上次得閒幾好啦，超咗兩個夠啦。哇靚喎！中柱，再邊啲就靚入去添，個龍翻嚟咯，大龍入咗啦，後邊嗰個入咗啦，後邊嗰個啊，如果射後邊嗰個入咗啦，後邊嗰個龍入咗啦，呢個唔夠高嘅喎，呢個矮框啊嘛細長，呢個射呢個龍嗰邊，射高波冇用㗎，好難遠射啊！個龍遠勢。係啊，佢哋都中柱啊，都中柱啊，唔緊要，佢一定射咧。你做咩呢個？你都仲傳啊？唔係啊，俾呢個咁樣識咁咪企喺度，翻後鬥咧，睇住個波子彈，咁望住個波啊！個字啦，冇球，隻波佢唔試啊！食咁樣唔好打前波，你踢波我要走㗎嘛，就為個波俾你，你俾我打我追你。追得你，都走去走，都唔走啊！都唔走啊！都唔喐啊！攞唔到波走嘅時候，你要走喺呢個喺波度打平線望住咁樣，望到你就交咗佢咯。
佢嘅範圍就係咁樣，咁兩步咁樣左右翻步。我估人識踢波啲，佢又有少少控波又 OK 喎。可能識踢波啲嚟嘅，所以佢完全喺幾條線都知道。但係佢啲走位就怪怪地。應該唔識踢波嘅。同對面踢過咯，係啊，踢嗰場啊。我自己呢班嘅。上次我哋全部出老嘢啊嘛，跟住佢係咁出後生咯。我想係屈我哋。咩啊？教會啊！有啲鬼仔啲嘅有鬼仔咩？上次幾個鬼仔唔係後生啲14、15。我係嗰啲 ABC 講啲嘢。係講英文嗰啲班。呢班人咪呢班可能係呢班。可能嗰啲我覺得嚟係級啲。今日呢啲咁合作，真係冇。即係好似啲小田嗰啲啲西田先後生對翻後生嘅啦，佢哋睇法同對我啲老友同嗰時，因為我哋民工聯，即係你除咗出同區啦，面對面好難過到我哋。佢一踢個波前面，跟住走咯。佢唔識利用呢啲啊，佢識行呢兩快啦，幾快，一味吹過你咯，喺度好難過㗎。我再唔係回傳，跟住又撞個波去前面。係啊，溫布都速度大嗰時，走贏咗啦。呢個黑牌啫，我睇睇先。睇睇點先。就咁講，企翻跟住企翻仲唔喐。佢啲踢法真係幾難。但係佢係企喺度睇波㗎咋，手唔喐㗎。佢真係就咁彈啲人冇錢。佢又唔喐嘅，佢又傳咗波線。佢唔係好喐盡。係啊，而家唔係5分鐘有下一節。哦，差唔多20分鐘一節啊，係啊，5分鐘4節。咁佢20分鐘到，你住嚟都踢下。你贏曬佢。今日我定嘅啫，係咪風好啊？有啲風，係咯，涼涼地。哇，咁樣玩法嘅。我哋冇乜威脅咯，最慘。
如果佢走喐動咧，因為你走上咧，嗰啲後衞乜嚟㗎嘛？哇！嗰個橙波就冇咁多人乜㗎，冇3個乜嗰個咁啊，真真，直接咧，封翻位。嗰度抹人，嗰度就睇波，咁樣抹住人得㗎啦，冇人嗰波都會有啦。有嘅啦，你睇住隻船，有嘅都睇住隻出嚟睇到個人。係啊，過頭一定過快走。係，好啦。靚啊！好似做球證，係啊，球證啊，幾個位啊，球證位嚟嘅，睇波位。佢唔搶都遮條線啦，乜個人啊？遮下線都好啦。有冇人？知啊。好近前啦。因為你個人唔走動咧，人哋點都快過你。因為你唔喐啊嘛，當你起動嘅時候，你推兩波一定快過你呢邊啊嘛。啲雲咁犀利，好大風。啲雲呢個，你望到啲雲呢個好鬼大風，吹得快。係啊，啲雲呢個好犀利。咁聲啊，即刻翻出嚟。睇到下一節仲多。成班後生仔踢嘅啫，踢成條間後生仔踢，即係啲後生仔點會踢波？都好易問。我兩條深色衫嘅，兩隊嚟㗎。深色仲後生啊！深色包嗰啲佢粉色嗰隊係老嘢。呢班就斯文啲打啲嘅，呢幾個夾慣嗰啲咁嘅個，喺度溫嗰啲啦。教風球啊，教又有啦。後生啊，即係你又後生肯走嘅，你中意交去中間又分邊啊，所以我防住嗰啲位咯，踢位啊嘛，我哋最後就交兩號碼咯。頭先我哋唔識踢位啊嘛，佢哋係唔射，有好多機會射波啊，唔射啫嘛。佢哋咁嘅3個戀團我最中意，我哋踢位，五波啫呢次，你後生嘛。